是又說是，非又說非。耶穌講得好清楚，為維護真理，所以我哋應該唔好喺生活之中去掩飾我哋自己嘅過錯，去使到我哋變成一個唔真實嘅人，將是非黑白顛倒，甚至好多時同人哋去比較，於是乎我哋就容易講是講非，唔講真理。讓今日耶穌喺聖經中所講嘅說話，俾我哋一份真正嘅提示，讓我哋明白我哋係按照天主嘅肖像所做。所以福音嘅光照我哋，使到我哋能夠真正喺真理之內去生活，讓一切嘅虛偽能夠遠離我哋，使到我哋能夠成為真實嘅基督徒。